擺咗屋企2年啦，依家想拎翻出嚟用下，但係充唔到電喎。充唔到電，舊電池都話而家都漲晒啊！哦，呢部係 Turbo A8嚟嘅呢部型號，而家其他冇問題，紅面頭呢個玻璃又話可以整啊呢個。呢個有冇保修啊？電池我呢度都係有保養3個月嘅，而家你3個月有電池問題都係隨時翻嚟都係免費幫你保養嘅。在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。影片嘅最後呢，附有詳細嘅路線，而需要維修電子產品嘅話，可以根據路線直達我喺鋪頭。我係華強北小林。老細，誒你好，幫我 check 下部機啊，跌咗落地喎。而家咩問題啊？跌咗落地。就係呢個面頭呢個玻璃爆晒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其他有冇問題呢？哦，呢部係 Turbo A8嚟嘅呢部型號。而家其他冇問題，紅面頭呢個玻璃又話可以整啊呢個。我一批有得整啊？係呢個可以整。換個面定係點啊？係啊，紅面頭呢個玻璃就 OK 噶啦。幾錢咧？而家紅面頭呢個玻璃收你180蚊。哦，180蚊嚇。係。要幾耐咧？時間耐唔耐？而家整嘅話大概個半鐘咁樣咯，呢個。個半鐘。係。誒。價錢啱唔啱？而家價錢啱咪話，而家即刻可以幫你整。幫我睇下先啦。其他應該冇問題啊。我仲有部，你幫我睇睇佢。呢部咩問題？擺咗屋企2年啦，依家想拎翻出嚟用下，但係充唔到電喎。充唔到電，舊電池都話而家都漲晒啦。而家我幫你 check。你插電都冇反應㗎咧，呢個而家呢部我需要係叫師傅測出嚟檢查下先，睇下係咪舊電池有問題。而家呢部係話而家係電池有問題，就收你100蚊原廠嘅電池嚟。係。需要幾耐時間？呢部好快㗎，而家檢測10幾分鐘。而家係師傅檢測到而家係電池有問題，就係好快嘅，就係10幾分鐘就可以搞掂嘅。而家冇問，而家電池有問題，我直接幫你換上去咯。而家就係收你100蚊呢部。OK。
Hello 阿姐，呢個整好啦，呢個平板你檢查先。係啦，而家面頭呢個玻璃都控上去噶啦。同埋咧，呢部係而家都係舊電池嘅問題，而家呢個都係電池控上去啦，而家捉到噶啦。你擺太耐，呢個電池腫晒啦，個電池嘅問題。換咗個新㗎嘛？係換咗新電池嚟嘅，係咪原廠㗎？係原廠嘅電池嚟嘅。OK。你換過嚟舊嗰塊可唔可以睇下 OK，呢嚿電池喺呢度。係呢嚿就係你之前嘅舊電池嚟㗎，而家都係腫晒㗎啦。哇！係啊，因為香港嗰邊就有啲潮濕嘅。係啊，呢個腫嘅有啲細嚟。你呢個有冇保修啊？電池我呢度都係有保養3個月嘅，如果你3個月有電池問題，都係隨時翻嚟都係免費幫你保養嘅。OK。咁你有冇單據咧？好啊，等下我開張單俾你，唔緊要，你先檢查下先，而家冇問題嘅話，我開單俾你。呢個都有㗎係嘛？呢部？呢部係話紅面頭呢個玻璃，一般係玻璃都冇保養㗎啦。而家係就入面冇紋啦。係冇啲都唔會壞㗎啦，呢個玻璃都係易碎片嚟嘅。OK。好。一個幾多錢啊？兩部機。total 係呢個係180蚊，同埋呢個係100蚊 ，total 250蚊。點樣付咧？你方便啊，微信、支付寶都得。可以俾現金啊？可以啊，現金都冇問題。你方便，你睇你方便咧。80、200。係開翻個收據俾我係。OK， 好。OK， 我攞張卡片俾你。保收單都係呢個。係，我攞張卡片俾你。而家有咩問題，你加呢個微信就得，加呢個微信就得噶啦。OK。維修3個月係電池。係，電池都有保養3個月。OK，呢個係啱啱好280蚊。係，唔該晒。好，唔使。有咩問題隨時翻嚟。到時可以打電話俾你嚇。係，可以打電話，佢會 check 我都冇問題嘅。OK。天啱啱可以收啦。OK。呢個可唔可以俾我拎翻去？可以啊，舊電池你拎翻去，但係你自己要小心啲嚇，呢個舊電池嚟嘅。係，唔該。OK， 好，拜拜。